一個超級嘅二世祖，一個二世祖嘅狼死版，四周圍出兵，中意做就去做，文字武功都算巴閉。本來後世嘅史家應該俾佢好高嘅評價，但係唔知點解多數都係劣評。諗諗下，會唔會同佢曾經迫害過呢一位後世好尊重嘅史家司馬遷有關？我哋今日要講呢個二世祖，就係漢武帝。漢武帝，漢朝第5位皇帝，亦都係一個富貴皇帝。祖先好辛苦先將國家喺戰亂中恢復元氣，交到佢手上，已經係一片欣欣向榮嘅景象。佢16歲登基，70歲過身，做足皇帝成半個世紀。在位期間，無論文字以及武功，佢都建立顯赫嘅功業。不過，亦都犯下大量嘅過失。佢打匈奴、平東南越、征服朝鮮、通西域，令中國嘅國勢登上歷史高峰。但係，亦都因為年年打仗，結果搞到國庫空虛，民怨四起。管治方面，佢獨尊儒家，落實士人政府，都為後世建立一套頗為有效嘅封建管治制度。但係罷黜百家嘅做法，就令到中國嘅文化發展從此走上狹隘嘅道路。另外，佢為咗鞏固權力，再加上喜怒無常嘅性格作祟，結果喺佢在位期間殺人無數，受害嘅人唔單止有大量嘅平民同埋朝臣，連佢嘅親人都紛紛因佢而慘死。因為咁，後世嘅史學家對呢位皇帝嘅評價，認真係扁對煲啊！歷代嗰啲專制帝王咧，喺做皇帝之前咧，就梗有啲異象嘅，呢啲所謂帝象。但係多數都係佢做咗皇帝之後，嗰啲拍馬屁嘅文人穿鑿附會咁啊討皇帝歡心。漢武帝一樣唔例外，都有一個同佢嘅異象有關嘅故事。據說佢父親景帝有一日發夢，夢到一隻紅色大肥豬赤雉。咁啊呢隻肥豬咧就飛入去崇芳宮。於是景帝咧就將佢其中一位夫人咧就送入去呢個崇芳宮度居住。咁冇幾耐咧就身懷六甲，就生咗個仔。咁啊將呢個仔咧就改名叫做劉志，但係劉志始終都係不雅，後來就改名係劉徹，就係漢武帝。漢武帝嘅媽媽就係王夫人。嗱，講起呢個王夫人咧，原來佢嫁俾景帝之前喺民間曾經嫁過人，嫁俾一個叫金皇孫嘅人，仲生咗個女叫做續。漢武帝登位之後，就周圍去訪尋呢位同母異父嘅姐姐。咁啊，終於有一次就俾佢揾到啦。咁但係呢位同母異父嘅姐姐見到漢武帝呢種皇帝嘅威勢，嚇到竟然匿落床下底。咁後來武帝就將佢帶返宮中，就同王夫人母女相迎。從此呢位同母異父嘅姐姐就享盡榮華富貴。嗱，從呢個故事咧，你又可以睇到漢武帝充滿溫情嘅一面。嗱，王夫人就嫁2次。王夫人嘅媽媽即係漢武帝嘅外婆咧，亦都曾經嫁過2次嘅，先嫁姓王嘅，後嫁姓田嘅。所以漢武帝有一個舅父叫做田汾。後來亦都成為漢初嘅名臣。原來漢初嘅社會風氣都咁開放嘅喎，男婚女嫁，自由到咁交關。你睇下漢武帝嘅媽咪同佢外婆都嫁過2次，你就知道啦。講翻漢武帝，原來漢武帝喺少年時代已經處處顯露佢機智過人。有一個咁嘅古仔，就話咧佢父親景帝啊，為咗要考驗呢個少年劉徹嘅智慧同埋分析能力，有一次咧就特登就要佢咧就一件案件係提出佢嘅睇法嘅。呢件案件就係講有一個年青人叫做房年，就殺咗佢繼母，因為佢繼母就殺咗佢父親。咁嗰啲主管刑律嘅官員咧就認為呢一個年輕人係犯咗大逆罪，而唔係一般殺人罪。咁根據呢個漢律咧，一般殺人罪同大逆罪咧個量刑都係唔同嘅。嗱，景帝
對呢個咁嘅裁決就有疑惑。咁於是咧，佢又問呢個少年劉徹點睇。少年劉徹就分析俾佢父親聽，佢話房年殺佢繼母就因為佢繼母殺佢父親，佢繼母殺咗佢父親之後咧，房年同呢個繼母嘅非血緣母子關係就已經結束，所以佢係殺咗呢個女人為父報仇，所以應該就係一般殺人罪，而唔係逆子弒母嘅大逆罪。景帝聽完之後就覺得呢個兒子果然係聰明過人，而且係好有機智，分析能力亦都好強。少年劉徹第日變成漢武大帝，梗係有原因啦。漢武帝嘅祖先一直用黃老無為之道嚟管理國家，不過呢位皇帝只係登基咗幾年就決定要嚟一個大改革，改用儒家嚟治國。當初提出呢個建議嘅人係儒家博士董仲舒，佢將陰陽五行學說侵咗入儒學裏邊，發展出一套天人感應嘅儒學理論。首先，佢將皇帝神化，認定佢係上天委派嚟管治國家嘅代表，而各種嘅災害都係反映上天對施政方面嘅某啲不滿。另外，人係有尊卑之分，下邊嘅要甘心咁服從上邊，做臣子嘅要甘心咁服從皇帝，人人都好甘心咁安守本分，咁先至係秩序。為咗要落實呢套咁有利皇帝管治嘅思想，漢武帝一於軟硬兼施，佢獨尊儒術，罷黜百家。唔係儒家嘅人，你咪使知有官做啊！佢又設立五經博士，令儒家學者擁有崇高嘅社會同政治地位。另外，佢又喺京師度辦太學，即係大搞儒家大學，培養未來儒家官員嘅接班人。喺漢武帝硬推措施之下，儒家終於成為中國文化同政治嘅主流思想，最終甚至雄霸咗成2000年咁耐。西漢初期嘅文帝景帝，無為而治，與民休戚，呢種咁嘅管治方式咪幾好？但係漢武帝就要由無為變成無所不為，於是佢就要告別黃老之治，要揾另外一套理論基礎作為佢管治嘅哲學。揾乜嘢咧？揾邊套思想咧？佢揾咗儒家思想，獨尊儒術，罷黜百家。漢武帝高度評價儒家思想，又重用啲儒生，但係佢真正嘅目的就係為咗鞏固呢個皇權。呢個係一種管治嘅意識形態，呢種意識形態仲要人人服膺，唔可以有唔同嘅思想。統一思想個禍害係乜嘢？我哋都好清楚，你會阻礙咗個社會嘅進步。但係漢武帝利用儒家思想作為佢統治人民嘅工具同埋指導思想，又扭曲咗儒家思想，加入一啲五行陰陽之說，加入一啲災異之說，怪力亂神，令到儒家思想係受到扭曲。獨尊儒術亦都令到以後好多專制帝王都識得利用呢種儒家思想作為鞏固統治嘅工具，為禍2000年。所以唔怪得到咗民國初年，喺現代社會裏邊，上一個世紀嘅初期，有人高喊打倒孔家店，但係孔夫子就認真無辜。我哋睇翻孔夫子嗰啲思想，嗰種內聖外王之道啊，成就道德、成就人格嘅呢種咁嘅思想，同嗰個皇帝壓迫人民根本都冇嚟拉更。所以獨尊儒術，罷黜百家，嗰個危害都幾大。中國幅員廣大，人口眾多，歷來嘅統治者都有